我哋落咗嚟地獄，今晚一於嚟地獄餐。另外嗰間啲大隻啲喎，好似。另外嗰間大隻啲喎。好，入去地獄睇下先。都好旺喎，一陣好似燒烤味道。我哋而家喺度掛三架，三架。係啊，做嘢啫。陣間你可以食，你可以食啦。喂，有啲汁啊。係啦，呢個真係食喎，真係食喎。啊，真係啦，真係太好食啦。好熱啦，好乜熱？少少啊。誒，咁呢度點食啊？慢慢牛肉。擺到。哎，哇，一斤半，好不好吃啊？很好吃，好香味，好好味。你買咗食啊？啊，呢個哥哥嘅，好正啊！哇，呢個好大條啊！喂，哇，即刻變咗鬥雞眼喎你！有啲水佢啦一啖，哇，代價就俾佢辣親下，哇，狼吞虎嚥啊！係咪好正啊？好塞住個口啊！哦，佢之後再食。正啊！味道係點先？好鮮味啊！睇唔睇到熱辣辣啦？整熟咗啦呢隻。咁係2斤重到啦，2斤到啦。呢個叫無鞋仔先食啊！